咁呢度就係講呢一啲埃及嘅基督徒，早期嘅基督徒即係好早啦早到係耶穌之後200-300年嘅基督徒，興建嘅教堂。呢啲呢就係回教嘅女仔呢喺度學習下基督教嘅信仰。見到呢個教堂裏邊呢，就係有好多嘢呢係同聖經有關嘅，譬如係10條柱即係代表10誡啦。加係埋門口2條柱呢，代表12個使徒啦咁樣。有其中一條柱呢，就唔清楚嘅，唔完全嘅，又代表係出賣耶穌嗰個猶大啦即係話好多呢啲嘅興建呢，就係提醒人係聖經嘅真理咁係好嘅，即係用各種嘅智慧用各樣嘅智慧聰明，令到上帝嘅說話聖經豐豐富富充滿我哋嘅心呢。呢個係好嘅但係要小心呢，人又會將好多嘢係變成咗迷信，變成咗偶像譬如係嚟到呢個聖殿呢就有福氣㗎啦咁樣，或者有啲人講話去聖城呢，去一去聖城返嚟呢，個人呢就即係屬靈好多啦，聖潔好多啦，就多咗祝福啦咁樣，即係或者好多病痛就會醫返好㗎啦咁樣。完全忘記咗耶穌講係最重要呢，就係遵守天父上帝嘅命令。最重要呢，就係多啲同天父溝通、禱告，實行佢嘅心意、佢嘅真理。咁就好似葡萄樹枝子喺葡萄樹上邊咁，再一次翻有生命嘅結連，咁先係最重要嘅咁樣。咁所以係我哋應該係用各種嘅聰明智慧，將耶穌基督嘅道理呢藏喺心裏邊。即係好似我自己用網站用 YouTube 將好多道理係放上去，希望能夠充滿呢啲道理，實行呢啲道理。但係就唔好變成偶像即係覺得呢，凡係即係睇我個網站嘅人呢，就係好好噶啦，好聖潔噶啦，咁又唔得。所以係唔能夠將嗰啲人努力去認識天父上帝嘅真理嘅嘢呢，就變成咗所謂係神聖嘅即係好似變成咗一啲信徒嘅屍體呢，變成係神聖嘅，摸下呢都能夠係得到祝福嘅咁樣。究竟係咪咁呢？所以我哋要小心啲